簡簡單單咁就一餐。咁啊 weekend 嘅時候咧，去咗掘蜆啦，同埋掘蠔啦，咁所以咧，哇，連續幾日咧都有炒蜆吃啊，係啦，有炒蜆啦，係啦，咁啊蒜蓉啦、辣椒啦、葱啦、去薑啦、去炒蜆啦，咁啊有掘咗啲蠔翻嚟啊嘛，啲蠔咧就食咗頭一原隻食咗之後咧，就第二餐、第三餐咧，今日第三餐啦。今日第三餐咧就煎，又係同琴晚嗰餐一樣，煎蠔餅，即係啲其實舊餸嚟嘅，係嘛？煎蠔餅咁樣啦，咁啊剁碎咗啲蠔啦，咁跟住咧就攞啲葱啦，攞啲蛋啦，咁啊煎蠔餅啦，哇，非常之惹味啊！咁啊再加埋滾個湯啦，嗱，咁啊有瘦肉啦，咁啊梅頭肉啦嚇，咁啊半肥瘦嘅，咁啊芥菜，咁啊芥菜瘦肉湯。咁啊芥菜瘦肉湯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啊芥菜瘦肉湯，咁啊非常之係啦，頗為豐富啦。如果你喺街市買咧，或者超級市場買呢啲海鮮嘅話咧，都幾貴下㗎。咁當然咁佢貴嘅又新鮮啦嚇。咁但係而家呢啲咧就係星期六日去掘嘅，即係出去掘嘅。咁啊當然有啲即係免費嘅。識揾窿路嘅地方去掘蜆啦、掘蠔啦，咁咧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要影翻張靚嘅相先啦，係嘛？靚相先，好啦，靚唔靚？靚唔靚？咁啊吃噶啦噃。